你看到嗎？我哋咧喺台北3日2夜之旅，第一日我哋擺低啲嘢喺酒店，就即刻去咗北投，準備要浸溫泉啦。咁今次咧，我哋咧揀咗一個叫做黃池嘅地方，係一個台灣嘅朋友介紹嘅。因為咧佢最特別嘅，佢係擁有全世界都非常罕見嘅清黃泉，佢咧有微量嘅鋁元素。浸完之後咧，真係好舒服嘅。然後咧，佢仲有好好食嘅潮州砂鍋粥。咁呢個係一個海鮮嘅砂鍋粥。所有嘢咧，我哋嗌嘅所有嘢咧都非常之好食。咁一個小貼士咧，就係喺浸溫泉之前先 order 咗個粥，因為咧製作需時嘅。好嗎？3件茶。哇，真的嘴好大。你覺得好喝嗎，哥哥？這個白虎瓜汁。妹妹，你覺得好喝嗎？I could take it, but I don't want to. OK， 好吧。So good. 真啊！我都要試咯，我都要。So good. That's the best thing in the world. So good. 係咪啊？好，仲有啲咩咧？有熱嘅，有鹹豆漿，有意式飯。我都喜歡鹹豆漿。